看赛马学巧语，今天告诉你什么叫抢口。抢口说的是，其实在赛事中，收紧坐骑口中缰绳，让马匹收慢速度。如果马匹抗拒收力，继续冲刺，咬紧前撇，与骑师决力。如果人马学力过度，表示不满骑师，收紧缰绳，这就是抢口。抖音。我而家乜都睇清楚啦，總之人窮就惡，戲谷就錯，我而家錯住條戲，乜都會講噶啦，係咁先啦。不畏懼，縱有困難，亦要拼命追。抖音。部馬匹準備妥當，準備。一開閘嘅時候見到福星啊首先搶出嘅，跟住有東方油田、印度之星、決策者都搶咗喺前面啦。最後多少有朱小姐啊外檔啊，有呢個馬主精神，然後就係喜出望外啊好收入啊，跟住就係環球行星啊，然後就落在其中勝意巴尾就係自由勇士嘅。開始轉馬房灣嘅時候呢，東方油田搶咗出嚟呢，至於有成個馬位，決策者呢好快就守住第二位，然後就係呢個福星啊，跟住朱小姐外檔進佔喺第三四位之間，然後就係第二咁嘅喜出望外留守喺第五嘅，最後多少有馬主精神啊、印度之星啊，然後就係行星，跟住呢先至見到環球啊好收入啊，然後就係落在其中啊聖衣啊同埋自由勇士咁樣嘅，跑到對面直路嘅時候噶啦，見到呢隻東方油田呢扯放車頭先有半個馬位嘅決策者一路呢咬住佢跑，拍住跑啊，跟住就係呢個朱小姐啊，最後多少先至見到有喜出望外啊，已經係吊住第四，然後見到有馬主精神咬住嚟跑第五位，跟住係福星啊，然後就行星啊，最後多少有呢個好收入啦，然後就係有呢個係印度之星啊、環球啊，跟住先至係落在其中啊，聖意一對巴尾依然係自由勇士咁樣嘅，而家跑咗一半個路程啦，剛剛呢隻東方油田咧內欄是帶翻上嚟半個馬位，然後就係決策者啊，呢個朱小姐啊，然後就係呢個最後啲就係呢個喜出望外啊，跟住先至係福星啊，呢啲馬啊自由勇呢個係馬主精神啦，咁樣個轉銀呢彎嘅時候啦，見到啊呢隻東方油田同埋決策者喺前面爭持緊嘅，然後就係有呢個朱小姐，最後多少啊有呢個福星啊，然後就係喜出望外啊，呢個馬主精神啊好收入啊，跟住先至係印度之星啊，然後先至見到有呢個行星啊、環球啊咁樣噶啦，將近轉入直路咁滯啦，仍然係決策者啊鬥緊呢個東方油田噶，最後多少朱小姐啊，然後就係喜出望外等緊位出噶啦，跟住啊呢個馬主精神啊喺外檔上咗啲嘅啫，印度之星亦都上咗啲噶，轉正最後差400米咁滯啦，見到朱小姐衝上嚟啊，拍住啊東方油田啊，幾匹馬鬥埋一嚿啊，啲決策者仲有，然後福星啊，最後啲先大外檔啊落在其中啊，喜出望外亦都係上咗啲噶啦，去到最後200米嘅時候啦，見到呢隻朱小姐同係鬥緊東方油田啦，然後就係外檔嘅行星而家殺緊上嚟嘅先，終點在望嘅時候，朱小姐啱越過東方油田兩匹馬一齊衝線過終點去影相，朱小姐同東方油田一齊衝線啊，跟住第3名嘅就係行星。集開啦，成堆馬壘埋一齊，而家都唔知邊隻先後啊！而家咧係暫時同埋成堆嘅，都唔知1號定7號嚟。而家，哇，左邊一紮，右邊一紮，前面有2隻，快啲，跟住後邊有3隻啦。而家咧，隻白馬好快，跟住咧就上隻黑馬又追得好緊要喎。而家係白馬、黑馬，白馬佢唔知咩名啦，仲要白馬、黑馬、白馬、黑馬。而家咧，哇，喺成堆馬一齊過終點啊！我講得好唔好啊？抖音。馬會嗰啲董事食飯要去打呔啊，因為請佢啊專登個唔打呔啊，否則彪叔唔嚟食飯。哇！阿彪叔點解你咧就做新 show 咧，你都唔興打呔咧？嗱，我哋打呔我講個原因俾你聽，我哋要尊重客人啊嘛。嗱，呢兜友咧佢就永遠咧佢我唔係懶嘅尊重客人，我係同啲我哋觀眾親近，佢哋多數唔打呔啊嘛。我又唔係話一定話唔中意打呔，睇咩場合啦。咁解咧，即係我好似我哋咁聚會嘅打呔，好似拘緊咗啲人啊。我記得我喺講馬嘅時候咧，一路揸住套西裝，彪叔着西裝，咩嘢咧？
呢個形象設計嚟嘅。咁係啲我着到西裝，我套衫係咪唔乾淨唔企理先？除咗條領呔西裝之外，有咩分別咧？咁唔係我哋嘅設計就幫你設計㗎。我話你嘅設計同我嘅構思係兩回事，因為邊個去接觸所有馬迷標叔啊嘛？係咪？係我先清楚佢哋啊嘛。如果我着西裝打咗條領呔咁同佢哋講嘢咧，即刻馬上有個距離感。我而家呢個裝束咧，就係我入場賭馬裝束啦。咁我講嘅嘢咧，係咪共鳴多啲？入信好多，係咪啊？係。咁你形象設計有冇研究到呢樣嘢先？冇嘛，即係我哋而家嘅節目咁，自己有就坐埋，使乜打領呔？抖音。And on the outside, Talwar with a run. But it's Opera House that's come through to dominate. Here comes White Muzzle and Real. And on the inside, Urban Sea with a run. It's a wall of three as he races up to the judge. Striped colours, the outside is White Muzzle. Through on the inner is Urban Sea in yellow. They race up towards the line. Urban Sea's just going to take it. But at the post, it's going to be Urban Sea and White Muzzle. Urban Sea, White Muzzle, the 1-2.